因為咧有一樣嘢好緊要嘅，耶穌好愛我哋㗎。同時咧，佢又好聖潔、光明、冇罪嘅喎。天堂係冇罪，神係冇罪嘅。咁我哋人人都有諗過唔好嘢啦，鬧過人啦，得罪過人啦，貪心啦、自私啦、淫念啦，做過好多唔見得光嘅嘢。咁所以咧，人去唔到神嗰度，一定要靠耶穌咧。神咧差遣佢嘅仔嚟到世界上，耶穌咧為我哋釘十字架，承受我哋嘅懲罰，我哋先可以去得天堂。嗰度咧係好好㗎，嗰度冇病冇痛冇唔開心。你一去到咧，精神爽利，開心到不得了㗎。咁所以咧，你係咪好攰啊？而家係好攰。而家好攰啊，係嘛？OK， 嗱，咁我想先問你先，因為點解你攰咧？咁因為我想嚟，你真信耶穌咧，想幫你可以幫你第一清楚信耶穌，第二咧就清楚受洗。耶穌洗咗你嘅罪嗱，呢個你想喎，唔係我想喎，係你想，即係你好想咧。你同細佬咁所以我趁你如果你眼瞓咧，我就問清楚你而家好眼瞓啊？你坐嗰邊同細佬。一時嚇。其實而家精神 OK 嘅。佢精神 OK 嚇。但佢有眼瞓，等佢。大佬你好想瞓咩？莫斯可願先嚟㗎。等佢一時眼瞓。而家覺得點啊？都想瞓。好想瞓係咪？咁我解釋咗清楚，我想同你施洗啊，耶穌洗去你個罪啊，然後你先瞓覺好冇？嗱，咁你一定要明白一樣嘢咧。就係我哋有罪去唔到神嗰度，就要落地獄㗎啦，好慘㗎嗰度，好苦㗎，好痛苦，冇得出翻嚟㗎。但係有耶穌咧，耶穌就洗去我哋嘅罪啦。咁我哋有好多見唔得光嘅嘢，我都有㗎，我都要求耶穌赦免我㗎。可以同爸爸一齊入嚟啊！係啦，咁咧你就向耶穌認罪，我哋一生所犯嘅罪。你有冇諗到啲咩罪你想耶穌赦免啊？譬如鬧人啊、得罪人啊、貪心啊、自私啊、淫念啊、睇低啲人啊，令到佢覺得受傷害啊，你有冇呢啲罪想耶穌赦免啊？想對㗎。係啦，你有冇諗到咩罪你想耶穌赦免你啊？我都唔記得。唔記得啊？佢頭先話你講啊，佢話我咩嘢都有啊，我聽到呢句啊。係咩？你有冇嬲過人啊？有。係啦，有嬲過人嚇。有得罪人。有得罪人嚇。乜都有。係啦，有冇講大話啊？有啊。係啊，有冇貪錢啊？有啊。有啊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罪嚟㗎。同埋咧，拜偶像，我以前有冇拜偶像啊？拜嗰啲唔係神㗎，唔係真神，嗰啲係人嚟嘅啫。中國人最中意拜人㗎啦。咁你就耶穌赦免我啦。耶穌赦免我。我嘅罪。我係罪人啊。我係罪人啊。求你赦免我。求我赦免我。我歡迎耶穌入我嘅心。歡迎耶穌入我嘅心。做我救主。做我救主。赦免我所有嘅罪。赦免所有我嘅罪。拯救我嘅靈魂。拯救我嘅靈魂。叫我將來去到天堂。叫我將來去到天堂。在神係有呢個能力。神有呢個能力可以醫治。神有呢個能力可以醫治。我求神醫治我。求神醫治我。我最緊要信靠耶穌。我最緊要求信耶穌。信靠耶穌，承認我嘅罪。嗱，你一諗翻我得罪邊個？譬如你呢度啲仔女啊、啲家人啊，你想唔想向佢哋認罪啊？我以前點樣鬧過你啊？傷害你啊！嗱，呢樣嘢可能你難做嘅，不過你咁做咧，神又好歡喜嘅喎。你有冇諗到你想同佢哋邊一個想話啊？我以前點樣對你唔好啊？你饒恕我啦，咁耶穌就歡喜嘅。你想唔想啊？大佬啊，而家你兩個親妹，一個親細佬喺度，一個妹夫喺度。佢哋啊，令到佢哋唔開心啊！我頂頸咯。嚇？佢哋頂頸。頂頸係嘛？OK，咁你又求耶穌赦免我。亦都請你哋饒恕我。饒恕我啦。請我哋饒恕你。你又請兩個妹細佬饒恕你咁啊？你講啊，哥哥。請我妹細佬赦免我嘅頂頸嘅罪。多謝啊！
係啦。咁你哋都同佢講咯，我請你哋饒恕我哋有我饒恕我得罪我哋嘅人啦，我都饒恕你啊，哥哥。係啦。我有你哋有邊個得罪嘅？你請佢原諒。請你原諒我哋哥哥，係啦。細佬講下。原諒我。我哋會接哦，受。感謝主，我哋感謝主，感謝耶穌。捉下佢手啦，你哋親你人。真心咧，啊你真心同耶穌講，耶穌啊，我真係好多罪㗎，啊！我真係需要耶穌赦免。嗱，耶穌咧點解赦免啊？因為佢冇罪㗎，佢嚟到為我哋受死啊，釘喺十字架上啊，流出寶血，承受我哋嘅罪嘅懲罰。佢受咗罰啦，咁我哋咪唔使罰咯。即係好似有個人同你交咗罰款，你咪唔使交罰款啦，係咪？耶穌就交咗呢個罰款啦。嗱，咁我想問你，你想唔想接受耶穌做你救主？想啊！你想耶穌赦免你所有嘅罪啊？想啊！你想唔想捉實耶穌？耶穌第日接我去天堂，你想唔想啊？想。第日接我去天堂，感謝主，哈利路亞千祈唔好抌咗我落地獄，千祈唔好抌咗我落地獄。我需要耶穌，我需要耶穌。多謝耶穌，多謝耶穌。感謝耶穌。感謝耶穌。嗱，我講俾你聽咧，聖經有講到咧，聖經有講個經文啊，起來求告他的名，求告耶穌嘅名啦，受洗洗去你的罪。聖經有講到喎，受洗洗去你的罪。嗱，呢個只係代表性嘅啫，即係個水咧，好似同你洗咗啲罪，真係耶穌同你洗。不過呢個水咧，就行動去洗去你嘅罪。咁咧受洗咧，就係與主同死同活喎，即係有耶穌嘅新嘅生命啦。你而家咧係屬於耶穌嘅，我有耶穌嘅新嘅生命。咁咧亦都係喺耶穌裏面咧，我就係歸屬基督啦，我屬於耶穌噶啦，啊！